接觸過咁樣去講啦。咁我哋一般咧就先講咗個 folder structure 先啦。咁我哋新嗰啲 service 基本上就 Gradle 度做個 build tools 嘅，咁所有 source folder under source folder 啦，亦都分咗 main 同埋 test 啦。test 就裝晒所有 unit test 嘅 class 同 config。source 就所有 source。咁我哋一般咧淨係會用 Kotlin 嘅啫，除非你個 project 真係有啲好舊嘅需要 call 到縮嗰啲咧，就會有機會 join 咗入個 Java 嘅，咁一般都未必有嘅。咁去到 Kotlin 嗰度咧，我哋個分 folder 即係 under com.esds microservice 呢個 package 之後咧，我哋一般咧就會擺 feature 或者 project 去分，應該係呢度 under 呢個 folder 會有幾樣嘢嘅，一係就一啲 project 或者 feature 啦，例如呢一個 service 咧 e dot 同 e and y 晒 e statement 就係一啲佢嘅 feature 啦。咁而中間每個 project 你應該都會見到有個 logging 同埋 forward 咧。咁呢啲就係 forward 嘅，每個 microservice 都有嘅，主要係即係用 accept 個 string 啊，同埋就係即係會背後做晒所有關於啲 logging、monitoring、tracing 嗰啲背後同埋點樣 integrate 個 string 嗰啲嘢啦。咁另外仲有一類嘢咧，就係你 call 緊我哋其他嘅 microservice，例如 notification 啊、member 啊、card 啊、util 呢啲就係其他 microservice 啦。咁每個 microservice 你要 call 到咧，都會開一個 package 嘅。另外仲有最後一樣咧，就係嗰啲 external system 啊，例如呢度會見到有 DBS 嘅 SCHK 啊、CFHK 啊、SOI 啊、IBET 啊，呢啲就係 external system 咯。咁呢度就會有呢幾款嘅 package 咯。咁關於嗰啲 call 其他 microservice 同埋 call external system 咧，我就後啲會再講啦。咁我主要就講咗平時 under feature 我哋會點樣寫先啦。咁一般咧，我哋都會分咗有 controller、constructor 啊、DAO、repository、scheduler、service 呢啲 folder 都基本上會有㗎啦。constant 就一時時啦，如果你有 enum 就會擺晒 constant 啦。咁所有 enum 會喺晒度啦。咁 controller 就真係擺 controller。咁 DAO 咧就係一啲我哋會從 DB 嘅 entity 啦。DTO 就係我哋 call 俾人 call 入嚟，或者我哋 call 出去嘅 request response 啦。repository 就係 for DB 嗰個 JK report 啦。咁 scheduler 咧就會有一系列佢自己 scheduler 嘅 task 嘅。咁我稍後都會有一個環節係講關於 schedule job 嘅。咁 service 就係所有我哋主要嘅 logic 嘅地方啦。咁關於個 folder 有冇啲咩問題先？冇啦，咁我就繼續落就係我哋平時啲 class 會點樣拆啦。咁我哋一般就大部分都係啲 API 啦。咁 API 我哋個 entry point 就會有 controller 先嘅。咁 controller 咧，通常我哋會分咗有，除咗 for mobile call 或者 for 其他 microservice call 會有 controller 咧。如果你有啲 for admin 嘅 service，我哋而家通常 prefer 係再分開拆一個 controller 嘅。就避免同一個 controller擺太多幾十個唔同嘅 API 喺度，咁同埋因為 admin 嗰啲咧好多都好類似嘅，咁我哋就會 prefer 係拆開嘅。呢度都見到有個叫 e.report controller 咧，就係 專 for admin 嘅 admin report 或者啲 admin 嘅 CRUD。咁而每個 controller 通常會 map with 一個 path 啦。然之後就會有佢啲 get post 嘅 method 啦。咁佢會有，如果 post 嘅話咧，通常我哋會落晒 produce 同 consume 嘅，除非有啲好特別簡單要 return 好少嘢嘅。其實 controller 係個簡單，基本上 controller 我哋會標任何 logic 嘅，佢作用只係 map 翻個。即係條 path 啊嗰啲嘢，同埋 map 翻一啲有一啲 report，你會見到有啲詳細嘅俾 Swagger 用嘅嗰啲 app operation 嘅 notation 嘅。如果我哋有時覺得佢 generate 出嚟個 Swagger 唔夠 detail，要加多啲嘢咧，咁我哋會嗰啲 notation 唔錯。我未必詳細講，我就都係差啲其他service。咁我哋唯一嘅作用就大多數都係直接 call 個 service。咁跟住去到 service 咧。
我哋每一個 service 都會拆咗一個 interface，就會寫晒所有佢會俾其他 service 或者一啲我哋真係需要 auto-wire 自己去 call 嘅 service，即係有時你用到啲好特別係要用 transition 或者升嗰啲自己 call 自己咧都會擺晒喺度嘅，或者俾其他 service call，俾 controller call 都會擺晒呢一陣。咁跟住個 implementation 就會寫佢嘅所有 logic 啦。咁通常我哋一個 controller 一條 API，即係一個 controller method 咧，就會 map 俾一個 service 嘅 method 啦。咁然之後 service 嘅 method 如果寫到一啲好複雜嘅嘢，我哋就會再拆啦，或者有啲共用嘅嘢會再拆啦。咁嗰啲就睇講啦。咁如果有啲 case 真係你跨幾個 service 都要用某啲 method 咧，咁亦都可以再有 abstract 嗰一層，就可以 extend。咁然之後 service 咧，去駁 DB 嘅時候咧，就會 call 到 repository 啦。咁我哋嗰啲 repository 咧，就全部都係 JPA 嘅 repo 嚟嘅。咁我哋一般 JPA repo，我哋會 extend，因為我哋 repository 係一個 interface 啦，唔使寫實體嘅，即係用翻 JPA 嗰啲 file by 乜乜乜啊，或者一條 query 嘅 file by 或者 update 啊，咁我哋就做晒，咁就冇實體嘅。咁佢會 extend 兩嚿嘢嘅。一個就係 JPA repo 啦 ，JPA repo 就會有晒嗰啲咩 file all 啊、file 乜乜啊，或者嗰啲 save 啊嗰啲 method 就會喺度㗎啦。咁另外都會用 extend 埋個 JPA specification executor 嘅。咁呢個主要係 for 一啲做 filtering search， 即係要大 language search by 唔同嘅 field 咧。咁嗰啲我哋會寫一個 specification， 咁就會用埋呢個。咁所以我哋一般會 extend 晒兩嚿嘢。話 repository 我哋就有專有嘅 annotation 去分佢係 MySQL 定 MySQL。咁如果 MySQL 就用 MySQL，MySQL 就用 MySQL，呢個視乎你呢個 repo 對應嘅 entity 對應嗰個 table 係邊個 DB 就落邊一個。咁而 transition 我哋 default repository 呢層都一定會落嘅，呢啲三個 annotation 係一定會加嘅。咁 transition 後面亦都有 reference 嘅，都係 reference 翻係 MySQL 嗰個定 MySQL 嗰個。呢個都係接近翻。先翻用嗰個啲 file by 呢啲特別。同埋其實我哋個 practice 咧，通常都係首先會寫咗，即係有啲可能首先會寫咗一啲，即係我哋一般唔會一嚟就用 query 嘅，一般會寫咗 file by manus 嘅，即係呢啲 JPA 嘅方法啦。呢個就詳細，可能你哋要自己再上網 study 下，因為都好多嘅。你有啲你會 file all 就會 return to list 啦，咁就會攞多過一隻啦。咁呢個特別呢個特登 file first 再 order by 咧，就係佢特登揾頭一隻嘅，咁所以佢就 return 呢一隻。咁如果 return 第一隻，我哋會加個問號啦 for port name，因為佢有機會揾唔到就 no 啦。如果 for file all return list 嗰啲咧，就唔會加問號嘅。就因為佢最多冇揾唔到都係 empty list 嘅，我哋就唔使特別再處理。呢個係一般大部分時都會咁寫啦，而 save 咧一般亦都係直接去改個 entity field， 然之後 save。咁但係你頭先見到呢度有啲點解會有啲query 有 update 嘅咧？咁呢啲係一啲即係去到特別啲，例如你有啲好多 API call 背後會用到一啲 async 嘅 technology，或者用到啲 scheduler 會大家 concurrent update 嘅時候，我哋先會特別寫一啲 update SQL 去單獨 update 某啲 field 嘅。因為如果你用翻平時就咁 save 成個 object， 佢有機會大家冚咗大家想 save 嘅 field。咁呢啲特別例如先會用，或者真係一啲你好複雜條 query 要你同一個 microservice 有兩三個 table 嘅嘢都真係要用到 join 啊嗰啲，咁我哋先會寫 query。一般都係用翻晒就咁寫個 method 名就係㗎。咁佢 parameter 都係有視乎你前面。你個 file 買幾多個條件 and 我幾多樣嘢，個 parameter 都係後邊入晒嘅。咁佢你 JPA 會拎到或者會 save 嘅就係一個 entity 啦，一個 DAO 啦。咁 entity 我哋喺一般你都係 project 嘅時幫揾翻我哋個 template 都係咁樣㗎，嘅 entity add 翻個 table 名啦，同埋全部都會加個 audit 嘅 listener 啦，呢個係 for 佢自動去
嗰啲 create 按 modify 按嗰啲 day 唔使自己特別 set 嘅，配合埋呢個 as last modify add create day 呢啲咁你 save 呢個 entity 嘅時候，佢就會自己 assign 埋。咁同埋每個 field 我哋會 add 翻個 column 名啦，跟住 ID 個 field 就會有 add ID 同 generator value 啦。咁有部分特別啲嘅 table，如果佢要兩個 field 做 primary key 咧，咁佢會再另外會 match 住一個 object 嘅，即係可能佢個 ID 會 match 住一個 object， 然之後佢另外會有個另一個 annotation 嗰個可能之後揾翻㗎。咁一般我哋唔會將嗰啲 length 啊、size 啊或者其他啲 column 嘅 information 擺喺度嘅，因為我哋冇用到 auto DDL 嗰啲 auto gen，因為我哋係始終喺銀行嘅 DB，我哋唔可以隨便着個 program 就改晒啲 field 嗰啲啦，咁所以就通常淨係得 column 名。咁我哋 column 名個 standard 都會係用翻底線呢種叫做 snake case 啊，而我哋嗰啲 object 啲 variable 名就會用翻呢種啦，叫 camel case 嘅。咁同埋個 type 咧，除咗 integer string 嗰啲咧 day 我哋一般就會用晒 local day time 同 local day， 呢個都係用 local day time 㗎，都避免用 local day， 就並會用 day、single day、local day 都唔會用嘅，一般就全部用晒 local day time 㗎啦。即係 local day 咧會我哋有時啲 server 就係行緊 default 加8嘅 time zone 咧，佢 save 再拎翻出嚟，有啲情況將佢漏咗。變咗褪咗一日嘅，咁所以我哋就而家都避免用 local day 㗎，就一定用 local day time。咁最多你擺埋，即係如果你真係淨係儲 day 嘅，咁你又用 time 呢個 type， 你就將佢當個 start day， 即係將佢 set 翻做0000後邊。另外啲 day field 咧，就都會落翻 day time format 呢個 annotation， 就 for。當你呢個 entity 如果你想有一個位將佢轉 JSON return 出嚟咧，都會有翻個 object format 呢個係一般情況。但係其實 DAO 就好少直接變出嚟嘅情況。咁到 DAO 都講埋咧，就到係我見咧有啲 coding 嗰個位咧喺 add column 嗰個位就會加翻 insertable 或者 nullable 嗰啲都係唔需要嘅。係啦，因為嗰啲我哋都係個 null 啊，睇下先嚇。嗰個就淨係 ID。咁因為其實我哋你見到我哋全部 field 統一都會俾佢，就算 DB 真係 not null 都好啦，我哋呢度都會照加，都係有 nullable 放佢入邊翻 null 埋。我哋要再特別做 handle 嘅 check。平時 control 下 call 入嚟嘅時候會有 request response 啦，咁嗰啲就係個 detail class 啦。detail 我哋就會用 data class 嘅，佢會有晒。不過其實 detail 我哋絕大部分都係 gen 出嚟嘅，即係用一啲 open API 嘅 tools gen 出嚟。咁嗰個 tools 就可能再新嘅 share 翻俾你，會有一個專嘅一個 project 係用嚟 gen 嗰啲。如果唔係 gen 嘅情況咧，咁就變到就係一個 data task， 而且亦都係全部會寫 nullable。因為有時我哋就算 declare 嗰個 field 係想唔 null 都好啦，但係有時我哋 call 人哋 system 或者人哋 system call 我哋，即係佢總會有機會深刻冇跟到嘅，就會令到我哋直接炒咗。咁如果係呢啲唔 nullable，但係又落 null 嗰啲 case 嘅 exception 咧，有時難 trace 嘅，所以我哋一般都係全部都係 nullable，之後去到 code 嗰度再 handle 翻，如果 null 嘅時候要點樣 full exception。咁如果我哋用 data class 喺 Kotlin 咧，背後其實佢就有晒嗰啲 getter、setter 啊、compare 啊嗰啲乜都齊晒後邊，我哋就唔使再自己。
我見佢會落 validation 嗰啲log rank 之類。嗰個咧，其實我哋都少用嘅，因為如果你用嗰、個，佢就會喺入到你 controller 之前，Spring 就會 Spring Web 自己就會 fold 咗出去㗎啦，就會有嗰啲咩 not by exception 嗰啲 binding exception 啊嗰啲嘢咧，我哋 default 就會扭晒做500嘅。咁喺平時當咧我哋 error log 個版咧，你就睇唔到係發生咩事。咁所以我哋 validation 一般都係去到 surface 嗰度。你可以第一步有咩講先 check 翻晒 request 啲嘢啱唔啱，用 code 去 check，再 follow 翻自己特定嘅 error code，咁嗰個就會翻咗一個400嘅 score，譬如有啲多啲講。對於呢類型即係基 basic 嘅 CRUD 嗰啲卡咁，其實你話 fish policy 你哋有冇問題？該就冇。嘅即係佢例如 Swagger 嗰個 scheme 就放喺嗰個 request detail 啦，係，跟住嗰個 validation 就唔好落去啦。咁仲有就係咪冇需要話特登寫個 JSON property 一個？通常都係一樣嘅。但係一般佢就 auto 轉到嘅，寫嘅。不過 gen 出嚟嗰啲就會包底佢有埋，佢係用 gen。咁如果 gen 出嚟有，咁就照冇影響就照貼。最後嗰個 date 嗰個咧都係落翻個 pattern 俾佢轉翻做 local datetime 定係直接用 string 會好啲？都係落 pattern 嘅，落翻一個 data format 同 JSON 啲嘅 respond。係啦，都會落翻嚟 data。咁如果 request respond 咧，就可以用 local date 都得嘅，佢就 entity 先俾。你講嗰啲 validation 佢有啲可能 gen。咁其實如果你係用 Gen，即係之後我可能要申請 share 翻個 pool，但嗰個就係、其實我哋有自己 cut 過嘅，即係佢會加齊晒我哋本身講嘅數，一般會炒，除非係 call 緊一啲緊啲嘅 system 或者 service 嘅時候，先可能要再自己改。咁而家我哋通常係用 Gen 嘅啦。有幾種嘅，如果係我哋放 API 俾人 call 咧，因為我哋一定基本上會寫咗 stock，會寫咗 spec，寫咗 Swagger 先噶嘛。咁有 Swagger 個 YML 你就可以用 Gen 出嚟啦。咁至於係 call 緊我哋 microservice 咧，而家個 practice 係大部分都係空嘅啫，因為基本上大部分 service 都有 call 緊呢啲咩 card member util。咁佢基本成個 DTO 就係一路通過嚟，咁因為佢 member 咁有啲係舊機 Java service 咧，佢真係有個 day 係落啲 annotation 特別啲，或者用特別嘅睇咁嗰啲特控。咁如果係 external system 咧，即係 call 人哋咧，咁就視乎人哋有冇 spec 啦。但係就算人哋有 spec，好多時未必係用 Swagger 嘅佢，或者未必有個 YML 嘅，佢只係用啲 Excel 啊咁樣嗰啲，咁嗰啲我哋就唯有自己揼，因為我哋又費事話特登將人哋份袋又自己揼個 YML 再自己 gen，咁嗰啲就會真係自己揼。如果係咁，如果有 YML，我哋就可以用嚟 gen 咯。即係主要睇佢有冇我哋兩手度，即係如果個 tool 有到嘅話就，如果人哋有報翻 YML，
就可以用profile 個 Swagger 就正。咁都視乎情況，如果真係好多條 API 嘅，我哋嗰陣時揾人哋份 Excel 寫啲方面啊，翻睇份 YML 再 gen 都有嘅，嗰啲真係多條 API 有少發生呢啲情況。仲有冇啲咩問題想問？一啲 class 嘅分類或者一啲 standard class 嘅寫法啊嗰啲。咁之後我就會好簡單咁 show 咁我哋自己 call 自己 service 係點啦。咁頭先都話其實都係從 service 空出嚟嘅。咁如果真係你要自己起一個啦，即係有新 service 個啦，都係會起翻個名，我哋會跟翻個 microservice 啊，即係呢個 card service， 有 card service 嘅 package， 亦都係 service 佢嘅 under 佢嘅 service package 下面嘅，都係叫 card service。如果你係 call 緊嗰個 buy now pay later service 嘅，咁就真係會寫翻晒 buy now pay later service， 或者係分兩浸嘅一個 implementation 一個 interface。咁 interface 就真係擺翻啲咩服務 request response 嗰啲。咁跟住啲 DTO 咧，就係從嗰個 service 你又可以揾得翻，因為佢嗰個 service 有寫 API 㗎嘛，咁佢有自己 DTO。咁除非佢係 Java， 你要學可以自己寫啊，如果唔係都係會揾得翻晒嘅。同埋如果係啲 common service， 你就會直接一路空翻舊嗰個，因為佢有啲真係舊到可能呢啲 field 名都有啲特別怪嘅 handling 嘅啲舊啲，所以最好就空。咁之後到個 implementation 咧，我哋一啲 variable 去 map 翻個 properties 入邊嘅 path 啦。即係譬如佢呢個 path service 喺我哋背後唔同牆嘅 URL 係咩？而家呢度你見到就係用 AdQuery 去合理。咁 AdQuery 呢個都係可以用啦。咁同埋全部都用 REST helper。REST helper 之後對應人哋，即係對應我哋另一個 service 嘅每個 method 會寫翻呢度整翻個 method 啦。咁其實全部都係 standard 嘅嘢嚟嘅。或者就如果有啲佢係 call 緊 get 嘅，要入嗰啲 URI variable 嘅 URI 唔跳 string 個 URI 唔跳去 encode 翻同一個 form 嘅，因為個 URI encoding 咧有啲 space 咧，其實有兩種 schema 嘅，咁我哋自己 microservice 就全部都會 config 晒同一種，咁用翻呢個即係就避免自己再 clear line 去。如果 call 我哋自己都係，我想問下 helper class 主要係做咩？呢個係會講到。咁跟住咧就咁我等我講埋 call external 之後就會見到啲 helper class。咁如果 call 唔係我哋自己 service 嘅人哋嘅 service 嘅，咁我主要就會 cover 都係大家都係 West 嗰啲啦，因為 sub 嗰啲實在太少，未必再有咁多機會用到就唔特別講嘅。咁 West 咧 call 人哋嘅 West 其實同 call 我哋自己一樣嘅，都係個 structure 嘅。咁唔同嘅就係咧，咁佢嘅 add value 由 property 攞嘅嘢可能會更加多嘅，因為有啲除咗條 link 之外，佢要 set 特別嘅 header， 有啲咩 functional ID 去。即係 PHP 就有呢啲嘢啦，你要變咗一大堆唔同嘅 config 嘅，咁啊 ID 啊 context 啊，咁全部嗰啲 value 我哋都避免 hard code 嘅，都會擺喺 properties 嗰度，再 add value 去攞翻嚟，跟住就咁。當你有即係你 add value 嘅，你見到有好多 add value 啦，咁其實我哋都而家想
suggest 用翻一個再好啲嘅寫法咧，就係將如果你有好幾個 properties，即係可能3、4個以上，都要擺落去重複咁樣擺落去同一個 class 或者擺落幾個 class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額外起一個 class 嘅，咁個 class 就會叫乜乜 config class，然之後用翻 Spring 嘅 configuration properties 同埋 configuration 呢兩個 annotation，去令到佢咧識得讀翻所有喺 property file 入邊由呢個 prefix 開頭嘅 property， 即係譬如呢個 chk.elis.west 再 .url 咧，就會自動直到入呢個 field 度嘅。咁如果係譬如多呢啲好長嘅，咁佢 Spring 個 property 其實 accept 兩款 format， 你可以將嗰啲即係將譬如 咧睇 indicator update URL 呢個唔係好長嘅，佢個 property 佢係可能會變咗就會有 hyphen 大分嘅一個 format。你哋頭先嗰度，我哋未用 camel case 嘅一個 variable， 但係咧 property 就用翻跟翻佢用 hyphen 隔住每一個字。咁譬如呢個 hyphen I，咁佢就會自動認得翻入嘅一個大家 I 咁樣嘅 word。呢個 format 可能有少少唔同，但係佢係認得通。咁譬如頭先嗰個 config class 嘅例子，佢就會自動讀晒呢4個 property。assign 罰晒落去嗰個 class 度啦，咁然之後你用嘅時候就會 auto wire 翻呢一個 class， 咁之後再由呢個 class doc 翻出嚟。其實再好啲嘅寫法，我哋 package 上咧應該就係呢啲全部都擺晒落去一個 class 度，咁就減少呢度，因為有啲再多啲嘅，可能即係呢度有10幾20個嘅。寫法，咁你見到有啲佢會 apply 有啲 call 人哋 system， 我哋可能會有啲 general 嘅 header 要攝啦，或者甚至 general UID 啦，咁就會喺晒呢一個 call 人哋 service 嘅 service 度做啦。同埋譬如佢可能會喺每個 request 攝一啲 standard 嘅 field， 都會喺晒呢度做，即係統一喺呢個 service 度做。咁關於 call external 有冇啲咩property 呢度咧，會唔會話我見有啲位會落冇，需唔需要落多嘅？其實咧係應該落嘅，其實應該落冇好嘅，不過有時我都漏咗啦，可能冇特別詳細講，因為你落冇好咧，好多時一冇咧着機就會炒。但係我哋冇好嘅地方，可能都係就咁隔住佢，即係就咁變咗，令到佢冇咗，起碼着到機先。想問咧，啲 config value 係咪通常都係坐喺個 property 度，埋坐喺個 DB 度？咁有幾款嘅，咁譬如呢啲好即係叫做 API level 上嘅一啲 view， 即係呢啲都點講係咯，即係啲 API backend level 其實 user 基本上唔知點樣改，即係 user 根本我都唔知呢啲咩係我哋 system 格嗰啲咧，或者啲 URL 啊呢啲，咁我哋或者甚至啲 tag 啲 ID 啊，咁我哋一般都會擺 property。咁咩情況會擺 DB 咧？就係一啲真係想俾 user 改嘅。咁我哋其實有 system property module 嘅，但係嗰個就可能唔係咁容易查到嘅。即係我哋 system property module 可以儲嗰啲 text 或者 JSON 得嘅，咁嗰啲就會有個 admin portal 俾 user 入嚟，嗰啲就會擺 DB。但係嗰啲雖然係擺 DB，我哋都係需要有啲舊啲就需要 call 去呢啲 service 攞啦，新啲就每個 service 自己會有嗰個 config module 攞翻隔離嘅 service，即係portal 就唔係直接喺，即係唔係直接
啲幅度直接學住啲攞。明白。就開始講下啲 helper 啦，咁將佢問到咁，最開頭就會講下呢個 REST helper 啦。咁其實我哋所有要 call REST 嘅 API 同 JSON 啲 XML 都好咧，我哋統一會經 REST helper 嘅，就唔會自己其他拉件喺 HTTP client 或者自己用 REST template 全部都唔會咁。點解咧？因為佢 REST helper 背後咧係由我哋拎自己，即係我哋個 core 啊，自己去 config 呢個 REST helper 出嚟，而佢入邊即係呢個 REST helper 個 class 會諗住個 REST template 啦，而 REST template 由我哋自己 config 嘅。咁個 config 會 set 咗好多嘢，包括啲 standard 嘅幾多秒 timeout 啊，跟住個 URI encode 究竟係用咩 schema 啊，跟住嗰啲一啲令到佢可以前後落到 log 嘅一啲 setting 啦，甚至有啲 skip SSL 嘅 setting 啊，跟住有啲可能係同其他 system call 要做 offend 嗰啲 OAuth 嗰啲，全部都會係統一呢度做。佢背後亦都會諗到一個即係 default 嘅 object mapper，咁嗰個亦都會食翻晒我哋 default 喺 property 或者 core 度 set 咗嘅一啲 formatting 嘅嘢，咁全部你都需要用到 REST helper 先會可以食得翻晒呢啲所有嘢嘅。如果唔係，你就會起到自己一個全新完全冇經過試過嘅嘢啦。咁所以我哋一般 call 出街，全部 REST 嘅都會用 REST helper。咁入邊有好多唔同嘅 method 啦，你譬如 get post 啊，get post for JSON 又好 ，for XML 又好，跟住你個 request 係用任何 object pass 落去翻嚟 respond 要咩 request， 或者你又特別要自己攝 header 嘅，咁基本上都有齊晒㗎啦。甚至 put delete 其實都有㗎啦。咁唯一佢呢度而家未form data 都有添。咁 form data 有，都記得有一啲就可能真係未有嘅，譬如嗰啲 form data 嘅，咁可能呢啲未有啦。咁嗰啲就如果真係有啲新需要到嘅，可能就可能可以同我傾傾啦，睇下點樣擺翻個 core 啊，即係可能我都會叫你自己參考去寫翻到之後翻嘅。咁佢通常呢度分咗嘅咧，只係會有，通常會見到有兩款啦，一個係冇 for entity，一個 for entity。咁個分別咧係冇 for entity 嗰個咧，一拎出嚟就直接係你要嘅 respond object 㗎啦。即係你係乜嘢乜 respond 個 data task 就直接攞到，就冇晒嗰啲其他佢翻嚟嘅 header 係咩啊？即係你除咗個 body 係扭咗做咩之外，其他乜都睇唔到㗎啦。但如果有啲情況你真係要讀到人哋個 header 咧，譬如我哋嗰個 admin 啊，好似有啲要特登整翻個 header 個 photo count 嗰啲咧，咁我哋就先會用 for entity 嘅，因為 for entity 出到嚟 respond 就係一個 respond entity，咁你可以 doc 到佢拎翻啲 header 啊，或者 body 或者 status code 啊嗰啲嚟。但係我哋大部分如果見出邊都係會就咁用佢 full guest full post 嗰啲先，就真係特殊情況先會用 for entity 嘅啫。咁另外有啲會見到，就算係 full get full post 同 for entity 都有一款 overload， 都有幾款 overload 啦。咁嗰啲就係 for 你有啲 head 唔使入 header 咁 header 會自動擺翻 entry 啦。咁但係最緊要係有個 is full 嘅 true false。咁我哋 REST helper default call 人哋，如果唔翻200咧，佢係直接會 return null 出去嘅，就唔會 full exception 嘅。咁即係譬如呢啲咁，你見到佢係要自己再 handle。如果呢嚿嘢翻咗 null，呢嚿嘢翻咗 null 嘅意思就係佢唔係200，即係400、500嗰啲，但係你就分唔到嘅。咁譬如呢度好 general，咁如果你 call 呢條 API，只要唔係200你就炒㗎啦，就唔需要特別 handle 啦，咁就會
就會咁樣寫，你最 basic 冇 expose to 嘅喎，跟住你自己 handle 翻嬲，轉翻入你自己想要嘅 exception code，個 exception code 就會再跌到去 log 或者甚至分咧，我都會 respond 嗰度嘅。咁但係有啲情況，如果你真係要再細分佢係400定500啊呢啲咧，咁你就可以加個 expose to 嘅。如果你加咗 expose to 咧，咁佢個底層拖唔到人哋嘅時候，係翻啲，譬如400、500咧就有個咩 HTTP status 嘅 exception 啦，有時 timeout 就有另一啲 exception。如果你係真係要特別 handle 嘅時候咧，就會加 expose to。咁嚟呢個例子咧，佢應該係想做到嘅效果咧，就係究竟佢翻400啊，定係完全白 connect 唔到嘅？咁佢 expose to 佢 add 咗之後咧，呢個 method 其實會再 full exception 出去出邊嘅。咁你出邊就相應要做翻 try catch 啦。啲真係 try catch 再有。有啲例子咧係你如果你 pick 咗 expose to 咧，你可以 catch 佢個 HTTP response code 嘅 exception， 你就可以再 catch 到埋佢個 error 嘅 response， 再去做一啲嘢查到 error code 嘅。咁嗰啲我哋都比較少咁樣做嘅，但係都有某啲特殊情況，即係原來人哋 system 要翻400某個 code，我哋要有特別 handling 嘅。咁嗰啲情況，例如你要靠 expose to 先做到。呢個就係個 REST helper。其實一般嚟講，無論係人哋 request 入嚟 control 嗰陣啊，定係我哋 call 出去嗰啲咧，一般你見到我哋唔需要特別 handle 點樣轉個 JSON，都係靠 Spring 或者靠個底去自動轉啦。咁如果你係一啲情況真係要 handle JSON，例如你人哋俾個 file 嘅係 JSON format 嘅，或者係頭先講你接咗嗰啲400、500嘅 exception 之後，想查個 error code 係 JSON format 咧，咁我哋點樣轉 JSON 咧？唔會，我哋都唔會直接寫用其他 JSON 或者咩 library 嘅，咁都係頭先嗰樣嘢，即係為咗 align 翻，識得應用翻晒呢啲 property。咁我哋會統一咧，都會經 data format helper 嘅。咁 data format helper 就會有頭先提過嘅 auto add 咗個 object mapper，咁呢嚿嘢就係食晒我哋嗰啲 config 㗎啦。咁個 data format helper 會有晒各種各樣嘅咩 JSON to map 啊 to list 啊 list to map 啊，甚至 enum 轉 JSON， 大部分嘅都基本上喺度嘅。任何 object 去轉 JSON 啊，佢全部都有。呢個就用到嘅時候可以又睇下你嘅 network 去揀啦，或者 auto add 你再多下睇有冇。咁然之後亦都仲有啲比較經常會用到嘅 helper 會講啦，例如 crypto helper 咁樣，我哋 system 入邊網絡 DB 嘅全部或者同人哋溝通嘅時候，全部啲 card number 啊、number ID 啊都會encrypt 晒嘅。咁個 encrypt 咧，我哋就個名叫 AES 啊，其實佢都有啲特別嘅。咁但係總之我哋一遇到啲 data 要 encrypt 咧，咁就會 auto wire 個 crypto helper 再 call 佢嘅 encrypt， 就唔使自己寫嘅。跟住當你要學電，其實咧就咁雖然未必個個都學或者睇過你知啦。Kotlin 咧其實可以做一啲 extension function 或者 high level function 嘅，即係你
寫咗之後咧，喺任何地方係同一個 type 直接 doc 呢個都會讀到。咁其實我哋都有啲 helper 嘅 function 係寫咗喺度俾你用嘅，即係譬如有啲舊因應舊啲嘅 table 或者曲，真係你由 day 轉翻到 local day time、local day，其實都係你直接 doc 咧就會顯示到一個我哋自己 core 入邊有嘅一啲 function 去用。譬如你有時要轉 base 14咧，都唔使自己寫成嘅，都係可以直接 doc to base 14。總之你任何 string doc 都會見到呢個 method。譬如砌 email template 咧，其實都係有呢個可以用到手語 placeholder 呢個 method 啦。咁同埋一啲 for search 同埋 for search of filtering 咧，我哋稱為 GPA report 砌 specification 嘅。咁喺砌 specification 嘅時候咧，嗰度最多會應用到就係 for 我哋嘅 admin portal。咁 admin portal call 入嚟嘅時候，佢其實有一堆 standard 嘅 parameter 嘅，即係 sort by 咩 start end 係乜嘢啊 default by 乜嘢，咁嗰啲我哋全部就可以直接用呢啲。咁呢一種 function 咧，佔前咁多多咧就係成全個 Google 邊度都用到嘅，就咁寫到自己 import 翻嘅。如果你用 IntelliJ 嘅話，specification 呢啲佢就你只需要將出邊 control 啊收到個 map 翻嚟，直接派入去，佢就幫你砌好晒 return 翻出去。咁跟住你再喺出邊用翻 repository file by specification， 咁佢就全部砌晒。咁呢啲就係咯，記住譬如 for admin portal 嗰啲 search 就唔使再自己有從頭寫嘅，因為你可能會 miss 咗佢一啲原本有嘅 feature。咁另外咧，除咗轉 convert 啊，或者一啲 call 出街，或者 encrypt decrypt 咧，我哋你都好常有機會接觸到咧，就係啲 file 嘅 bitwise 啦。咁 file 咧，我哋都有係俾佢寫曲嘅，因為有好多時你未必可以每個位都留意得晒、記得晒，又要點樣 open 啊、close 啊、stream 啊，點樣處理嗰啲咧。咁同埋去到 CS，咁我哋而家大部分同人哋溝通嘅 file 就幾種，一係 CSV 啦，一係就一啲叫做 fixed length 嘅 file 啦。咁 fixed length 就嗰個就特別啲，就未呢個 helper 未 cover 到嘅。咁如果 CSV 嘅話咧，無論係 export 定係 read from 嗰個 file 咧，都係有直接可以 auto 呢個去做嘅。auto 嘅時候咧，你入一堆嘢啦，但係其實你基本上淨係入頭幾個 parameter，佢就自己成合晒。咁你會要入一個叫做我哋譬如個 resource， 我哋會用一個叫 class resource 或者 by-away resource 兩種嘅。如果你係一個已經寫咗入 file system 嘅 file 咧，就用 class path resources， 即係呢個係 Spring 嘅嘢嚟嘅，再指定條 path 啦入邊。咁但係多數我哋咧就會用 by-away resource， 因為我哋從其他 system download 咗個 response 或者 SFTP 拎到 response 翻嚟咧，佢都係一個 by-away 嘅形式嘅。如果你冇特別寫落個嘅話，咁你就用 by-away resources 拍翻人哋個 by-away 落去，即係佢係甚至如果係 string 或者其他嘢，就學位做 by-away 嘅，即係就當做 by-away 咁拍翻入去咧，再擺翻入呢個 method 度咧，跟住再。咁你每一個 file 每一行，其實你會 convert 做一個 detail 噶嘛？咁我哋都即係我哋唔會話讀到一行，跟住再 doc 第幾個 field doc 出嚟都唔會嘅。總之你要讀 file， 你就要起一個對應嘅 detail， 按咁樣俾佢 pass 都得嘅。咁個 detail 就會對應個 file 嘅每一個 field 啦。咁你要順，咁最好就順住跟住個 file 順序嘅 CSV 去睇。嗰時佢後盤個底都已經係順住。你起完個，跟住呢度就擺你嗰啲 DTO class 落去啦，先算啦。咁擺埋你個 class 落去咧，咁後面嗰啲就唔使入嘅，因為 standard CSV 都係用豆好，除非你嗰個特別啲用一檔嘅，咁你就先要再特別入翻用一檔，同埋睇下你有冇 header 嘅行數。
要 skip 啦。咁如果要第一行嘅有 header 嘅，咁你最尾個 parameter 就入翻1。咁你入齊晒啲嘢，基本上就讀到，會幫你讀到晒成個 file，都會處理晒嗰啲 read 位、downstream 嗰啲嘢。咁 export 咧就咁中間好多 method private 嗰啲咧就唔使。咁如果係 export 咧，就會用 write to file 啦，都係指定翻你想 write 去邊，跟住調翻轉等個 object 嘅 list 入嚟，而啲 data 係咩 field name 咁佢就自動 gen。咁最好即係我哋如果平時寫就最好用翻呢個，就避免自己去再講其他嘢去 write，因為有時啲 CSV 個頭會有啲 boom 嗰啲咧，我哋一般就會用晒。咁如果你嗰個 file 真係又唔係 CSV 啦，又要用到你自己讀啦，咁會點咧？咁我可能有啲舊式嘅寫法，你以前喺個 Java 啲就咩開個咩 file stream 啊、file reader 啊，咁嗰啲嘢咧，去到我哋而家 Kotlin 咧，其實都用嗰啲㗎啦。Kotlin 咧，其實佢有一堆又係佢自己嗰啲 extension function 咧，去幫你去做 read write 啲 file，咁佢亦都會自己處理晒嗰啲。譬如 dot read write 咁樣，佢就會成個 file read 晒，亦都處理埋啲 open close 嗰啲，翻個 file away 俾你啦。咁呢啲我哋喺 Kotlin 度查，你 read lines 或者 read text，text file away 會自己轉埋 string 啦，但係你要指定翻係咪 UTF-8或者其他係固定啦。read lines 佢就翻俾你 as 一個 list of string 啦。咁我哋就即係。如果你用到 CSV helper 啦，或者其他 format file 要讀，咁 first priority 就可以用呢啲 Kotlin 嘅 .io 嘅 file 相關，即係咩 file read 或者 .kt 入邊嘅呢啲 function 去記得。如果真係呢個都用唔到啦，你要做啦。咁 Kotlin 點樣去 handle 嗰啲 open code 咧？其實佢有個叫 .use 嘅叫做 lambda function 啦。不過佢應該係應用喺啲咩 stream 啊、reader 嗰啲嘢。dot use 咧就等同於以前你寫 try catch 再 file 你去 close 咗佢，總之你未必呢個 scope 做任何嘢，佢 dot use 完咗之後，佢就自動幫你 close 翻前邊呢個 stream 嘅。咁呢個係去到你真係 somehow 你要可以用頭先所講嘅任何嘢讀 file，要真係自己處理，即係可能呢個複雜基礎，唔知第幾多行嘅嘢，特別咧用嚟讀先會用呢個，再先會用 dot use 嘅啫。file 嘅 read write 或啲 helper 相關嘅嘢就大致啦。有冇啲咩問題？有啊，係。嗰個 specification 嗰度咧有係要對翻個 entity 嗰度啲個係啦，個 validation 嗰度都係唔需要理嘅，因為我見佢係 map 嚟㗎嘛。我 validation 就要嘅，但係自己處理。但係佢不過係佢留咗，佢其實 specification 咧，佢會睇佢會有兩種 field 嘅。如果你個 field，首先我哋會定義某一個 field 做個 ID field 嘅。係呢個 ID field 咧，如果你入，譬如我哋啲 table 而家每一 DB 起，通常佢有得佢 auto gen 一個 primary key 做 ID 啦。如果你係有其他名嘅，先特別派入去。咁用翻全世界，不過佢係呢個佢特別啲嘅，佢係一個佢又唔係叫呢個都係用 camel case，其實係 JPA 個 field 名而唔係你 DB 個 field名。即係如果你係叫 ID field 嘅，你係咁樣而唔係底線。咁當你拍咗 ID field 咧，ID field 佢就會自動用 equal，即係直接
要真係完全相等，佢先會叫做對到嘅。咁 out of ID field，如果你 map 入邊有其他 field 咧，如果嗰啲 field 對唔到 entity，佢人哋佢都唔會查，你只不過佢 ignore 咗嘅啫。如果你係對到嗰啲咧，佢就會全部用 like 去 search 嘅。咁你跟住，因為呢個 default 係 for admin 用嘅。如果你係一啲 for API 用，其實係有機會要自己寫部分呢個。咁係啦，咁如果你係一啲 list 咧，佢就會識得再幫你編埋佢。跟住佢 default 就係 order by ID descending 啦，但係一般呢個我哋就係需要改嘅。平時可能我哋擺 A 啊，其他標就會喺出邊入埋個備份咧入埋。咁至於你講詳細點樣寫個 specification 咧，我就應該有。咁用佢嘅時候咧，喺 controller 嗰度 pass 入嚟係落request around 個 tag。係啊，冇錯，係啊。哦，但係我見某啲部分嘅 controller 咧，佢嗰個就唔係用 search around 嘅，即係個 search around 可能會唔會淨係 pass 嗰個咩 page 啊之類嗰啲，然之後嗰個 request body 嗰度就 post 嗰啲 query 嗰啲嘢。會唔會拆翻開？定係如果係呢一種咧，就係即係冇叫做，因為你見 map 啊嘛，即係其實根本上入咩都得。咁呢個咧係最主要係 for 我哋 admin 用嘅。咁 admin 就 standard 呢個。如果你講嗰種 for API 咧，係真係會全部擺翻晒入 request detail 入邊。同埋你會見到我哋而家好多時，就算即係攞條 list 咧，大部分情況都用咗 post 㗎啦。因為當你有啲 parameter 係比較敏感啲，例如你要拍個 card number，就算 encrypt 咗都好啦，佢哋都唔 prefer 擺喺條 link 嗰度嘅，所以都會轉咗做 post 啦，基本上連 get 到。咁另外你要拍到，所以你會見到一定有個 request detail，咁而 detail 就可以食到你講邊啲 field 要 search 啊，邊啲 field 要即係做個 page 點樣做啊，咁譬如就。你見到有個 type 啦，有個 year，亦都有個 page 啦。呢啲就係 for front-end API 去攞嘅。咁 year 同 type 其實就會我哋 program 做再砌翻個 specification 出嚟啦。咁至於 page 就係 for 嘅 paging。咁其實 paging 嗰個做法，除非係超大嘅 data 要特別 handle 嘅，如果唔係我哋都係砌翻個 page 好。咁跟住同埋，當你係 for API 去用咧，咁其實好多時啲 validation 你要自己做埋，即係你俾佢入一個譬如 year 嘅，你要 check 埋係咪你 within 幾多個 year 啦。咁同埋 admin 我哋都會有 default 一啲限制，要 within 7日先可以 serve，唔可以俾佢一次過鬧幾個月、一年咁樣嗰啲。咁嗰啲全部都要靠我哋 program 係。如果你係 for API 去砌 JSON 咧，即係嗰段曲比較長。
呢度咁啦。咁如果你係要俾 API 去 search，又要砌到，即如果譬如頭先嗰個未得兩個 field 嘅，其實如果有啲兩個 field 你用翻 file 版乜都得嘅。如果你 assume 佢兩個 field 都一定要入嘅話，而唔係就是第一個都可能如果我話都砌到，但係有啲真係好複雜，五六七個 field 亦都係任佢入，有時可以入一個或者多過一個，咁咧就真係需要一段曲去砌個 specification。咁佢會照認翻嗰啲呢一度都係做 map 嘅，不過呢個視乎睇你係咪做 map。如果唔係做 map 咧，就可能做。如果係做 map 呢種寫法咧，都係逐個佢用翻 criteria builder 咧，我話定 and 啊，定 equal 啊，定 like 啊，全部逐個寫翻嘅啫。係最後就將佢全部 and 晒佢，跟住呢嚿嘢 return 咗出去咧，就可以直接係 file 版咁用。嘅問題。我想問下咧，即係 controller layer 嗰度咧，你知我見到你哋一啲嘅 delete operation 咧，你個 request method 都係寫 post。係啦，咁呢個咧就要講翻啦。咁如果你係一啲俾 front end call 嘅 API 咧，即係你要俾 mobile call 嘅，咁 mobile call 我哋會經過 Cloudflare 啦，亦都經過 Dotnet 啦，又或者第時經 Cloudflare 再經 Kong 啦，中間亦都有好多 balancer。咁暫時嚟講咧，佢哋 brand 咧就唔俾喺街度用 put 同 delete call 入嚟嘅。咁所以如果你 mobile 要 call 嗰啲 API 咧，即係唔係我哋自己 service call 自己啊，咁嗰啲都係要用翻 post 嘅。而家暫時為止都係用 post。咁 get 就視乎你而家就視乎你真，除非你個 get 真係簡單到你冇任何嘅嘢需要拍上你啲咩 sensitive 嘅 parameter 啊，乜都冇先會用嘅。所以你會見到而家情況就係90%嘅 API 都係 post。咁但係 for admin call 我哋咧，或者其他 service call service 就可以用個 put 同 delete 嘅，但係都或者有啲而家最主要用個 put 同 delete，反而可能係我哋 call 人哋啊，我哋 call CFSKP、EXP 某啲咧，佢哋寫咗 put 同 delete，咁我哋就係用 put 同 delete call 佢啦。咁但係我哋點解都好少咧？因為就算真係 delete 都好咧，我哋都好少真 delete 嘅，應該都好少位有一個 delete 嘅function俾人撳啦。就算有咧，都應該大多數都係一啲 mark delete 嘅，即係 mark 咗佢一條數啊嗰樣嘢，咁所以都好少出現 delete 呢一個 case。咁 put 就係 update 啦。如果你一啲 API 真係只會俾 service call service 用，咁不過大部分而家都睇 admin 用，因為始終你嗰條 API 可能好多時會放晒兩邊 service 嚟睇，有時又俾翻我，有啲就俾其他 service call，所以而家多數都係 post 嘅。即係主要係因為其他 server 唔俾我哋用。係啊，put 同 delete 暫時都唔俾。咁 delete 就因為真係冇乜 use case，會真係 delete 隻 record 嘢事，就暫時。通常我哋啲 API 咧都好少係就真係除咗 admin 嘅啫，好少真係 CRUD 咁簡單嘅，因為就算你係 update 一隻 record，可能你都要 get 其他嘢，除一堆嘢 call 下其他 system，或者係要佢中間亦都會有啲落到 log，即係 insert 嘅其他 table。咁所以你都個定義上其實佢都係做咗好多嘢，所以究竟係 post 定 put 咧都好難界定。咁所以我哋而家大部分嘅 put 或者 post。關於呢度有啲咩問題先？試我就冇。如果冇嘅話，今日咁多先咯，我哋之後再 arrange 可能都 session。可能睇下下一個會唔會長啲，或者要再分到幾個。咁之後會講到嘅會有啲點樣做 async啊、schedule job 啊。
一啲 general property 點樣 set 啊，跟住之後仲會講到啲 unit test 嘅，啲 unit test 嗰 part 比較複雜。暫時有多先。大家係咪冇任何問題想再問嘅？暫時。其實係咪都 OK？啲好， OK，咁今日咁多先啦，好。拜拜。